側邊可以傳波 ，Tracy 你準備接應佢啦，一個 high post， 一個 low post， 一個 high， 一個 low， 苗攬，轉快啲啦，苗攬而家咪機會咯，係啦 ，good ball， 傳啦，傳，我打喺邊度啊？阿 Tracy 啊！你呢度走攬低3個 block shot 嚟，點解你係都唔肯跳起身攞手落手換啫？嚇！轉身嚟啦，又嚟啦，逼佢啦，嚟啦，摁着啦！好難打，快啲啦，回啦自己！有冇人幫佢啊？有冇人幫佢啊？好攬！近腳，睇籃板，去啦自己，去前個波，你做啦，快啲啦！你拍快啲個波咪解決到嗰個問題咯。阿梁翠詩，你再射多一球，你同我闖出嚟。轉身後邊有一隻，你望到未啊？近腳，近收窄佢鏟嚟，前進收窄，睇啦，跳起身。去啦！你啦，有冇隊友？一手，你諗下過咗好多次，你哋係都唔肯搞快啲叫佢俾波你嘅，你叫空晒啊！可唔可以俾波啊？可唔可以傳啊 ？Tracy 你得緊個邊個？唔係想聯防喎。攞得㗎。個波係邊度？點樣拆？你開啊！我哋幫，你唔好緊張啦，唔好咪幫緊你咯。緊張幫到你咩？落翻你應該企個位喺邊度啊？拉翻開個 spacing 啦！跳起身啦！而家咪要上咯！跳起身攞得唔得？你個男仔度就應該要上，你走去傳；罰球先應該傳，你走去上。有冇人攝入去啊？機會啦，唔係機會，下一個轉邊另外一個都得。跳起身上啦，係嘛？手波，阿 Gigi 你唔出聲，佢係唔會傳個波俾你嘅。追翻，得啦 ，OK， 行出嚟幫手防守啦，你翻自己嗰個喺邊度啊？攞晒，佢高個波，向前掉啦，快啲啦，起步，叻女，打得靚啊，球擔得靚啊 ，OK 噶，搶波啦，我哋波，我哋波。有冇人攝入去啊？唔好成日企喺出邊叫人俾波你得唔得啊？條籃啦 ，OK 可以，上好，跳起身得唔得？係咪真係可以跳起身射波啊？林表情，食波。Good ball， 好啊，追翻佢，可以幫佢補，可以埋去。搞咗波呀！係搞紅色波，係搞紅色波嚇！好波，你嗰個會接波喺場咩可以抽得？幫隊友擋，你擋你可唔可以閃出啊？先至擋你嗰隻。好預備。應該出啲，自己出翻係啦。good， 冇人守換啊，貝爾晴，我自己覺得係要換咯。趁腳攞籃板啦！你成日喺度冇人守都要你補位喎。傳啦，可以傳多啲呢邊啦。阿劉追齊啊，咁我換你出嚟啦，唔好打啦。你係都唔肯傳波嘅點解？好啦，可以偷到㗎。
去啦，埋去啦，唔好褪。咪講啦，好啦，你係咪真係唔可以聽人講嘢嘅啫？深色55號餐法。你點樣守波啊？答問題啦，你答唔到你下台點樣守啊？喺上面跳身冚咗落去，唔係喺下面打佢啊嘛。打啦！你耐性翻嚟手，翻嚟。嚟啦！呢度空晒。嗌佢支持。有冇人試入去？有冇人試入去？上籃！雷翠斯啊，點解唔係揀左邊嘅？近腳啦，埋去啦，劉真情，埋去啦！聽落咗先啦。近腳，近腳，近啦，近啦！好啦，打攞晒，嗌佢，嗌佢，望啦，再望啦！走籃，走籃，而家就要走籃啦！帶出嚟啦！有冇隊友？有冇隊友？安全快啲啊！劉淼成有乜講嘢啊你？苗籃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劉淼啊，主持呢啲 wide open 你又唔射，完全 wide open。高啲個波啦，指籃啦，仲有2個暫停，仲有2個暫停。我要等2分。係。上啦，彈啦，上籃。開波，試入去。開始啦。Good， 條籃 ，OK， 可以，走波，走波，走晒啦，貝晴，跑啦，我打人啦喂，最快叻女，你咪真係要去到第4秒先開啦，應該係。手揾攤嘅，攤嘅，人哋開出嚟啦，叻女，好啊。唔可以咁慢㗎，鄭主科壓住你㗎。你集中啲啊，冇時間俾你發動啊！收埋佢啦，佢跟住出嚟做乜嘢啊？即係坐位，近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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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。有隻斜攞隻嗰個，喺度反，跳，去晒，睇住斜喎。繼續。自己 all the way。手波。近腳偷晒，自己去，走籃 easy。冇人啊！人哋攻呢個籃，俾佢翻後半場攞唔緊要㗎，俾佢翻後半場攞，最多快啲！你又係俾人哋攻邊個籃啊？邊個飛？咁係咯。近腳幫佢，朱怡幫佢，要幫佢。近腳得啦，耐性 ，OK， 耐性，射包換咗啦，朱怡，射包。好難打，嘅，你唔好再喺度發夢啊，周卓飛，而家乜都冇返過，你邊個冇返過？你冇返過人。你掂唔到框計時㗎嘛？揾一個。第一人啊，人哋劉淼晴，仲未跑過去。自己去拉闊俾佢自己溫啫嘛。走籃。準備偷，唔使犯規，冇犯規，舉手得。仲有幾耐要放半場？2秒。縮後啲。
8秒進攻。係㗎，唔好打落去，係㗎，你隻手。籃板，跳去身下。17秒。開啦，嗌佢啦。呢個咧永遠都冇人呃嘅，好波。11秒。5秒。4.9秒。人生就你翻邊個？我揾唔到你兩個翻邊個？4.9。跑出嚟攞波啦 ，Kalen。4、3、2。18-26。